雙封片流出，駱應玲話唔信。出席仁愛堂晚宴，做乜個個着到黑掹掹㗎？唉，終於有個着得特別啲㗎啦，馬德鐘帶太太嚟。喂，駱小姐都嚟喎，你太太之前喺微博串佢，唔驚尷尬咩？唔會尷尬啊，唔會尷尬，其實已經講咗好多次。當日駱小姐已經打俾我話，擔心佢唔開心，擔心我太太唔開心，想約好耐㗎啦，咁啊一齊見到就唔使約添。但駱小姐嚟兜咗個圈就走啦，要趕去下場睇首映啊！愛將上次喊完，心情好啲未啊？我諗唔開工即係收工之後好攰嘅時候咧，佢會嘅，即係有少少啦。但係 OK 嘅，好彩有工開咯。我覺得開工係最好嘅。咁大家唔擔心話仲有片啊？未聽過。你有冇問下佢有冇片啊？唔信。唔信啊？我唔信啫。你哋知啦，如果有。咁肯定，當事人都冇否認噃。